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湯啊！今日喺 market 啊，喺日本超市買咗嗰個枝肚啊，大家識唔識枝肚啊？買返嚟呢，佢已經切開噶啦，不過呢，你買返嚟要洗啊。我阿爺以前講過啊，買返嚟嗰啲枝下水啊，即係枝肚啊、枝腸啊之類嗰啲嘢呢，一定要放嗰個白醋啦，同埋粗鹽啦，洗淨佢。啱先我已經用醋同埋粗鹽洗淨啦，洗淨之後呢，就要煲滾水淥下佢咯。不過好奇怪嘅喎，啲枝肚呢，一放落啲滾水嗰度一淥下佢呢，縮埋佢好少嘅喎。陣間呢，我就淥一下佢，跟住再切去你想要嗰個 size 咯。白果大家唔知大家識唔識呢？係咁樣嘅，一粒一粒嘅。佢之前呢仲有啲肉咁樣包住呢個嘅喎，包住呢個呢，就要剝開佢先至見到入邊嗰粒肉。我哋就要搣咗呢層衣啦，咁先係用嚟煲咯，煲湯啊、燜嘢啊咁咯。剝開嘅呢，好簡單嘅，就攞個錘仔，跟住呢，放個砧板啦，或者最好喺地下剝喎。不如我真係冇剝壞咗我嗰個砧板添啫，攞塊木仔。啱先嗰啲我就喺地下剝開啦，最好放喺地下咯。嗱，咁樣就剝開咗咯。最好放地下，咪陣間真係連你個 counter 都剝爛啦，真係。係咁樣剝開佢，我一次我都係放10零20粒㗎咋。因為呢，我聽我阿爸講話，啲白果呢屬於涼性咁樣，唔使放咁多咯。一次放10零20粒咁就夠個咯。哎呀，俾我搣爛咗添，篤得唔夠開。一個一個咁樣搣開嗰啲衣佢，跟住就可以放啲枝肚、白果、腐竹一齊落去煲。唔知有冇嗰啲剝開殼咁賣呢？我就係見到有呢隻咁樣成個包住嗰隻有得賣，啲唐人坊啊或者超市啊都應該有得賣。枝肚呢，你喺超市買呢，多數係切開噶啦。如果你去唐人坊買呢，唐人街買佢會成個咁賣俾你噶，一個一個咁。咪點解啲人會用嗰個枝肚裝嗰隻雞落去啊？係咪？哇！呢度都應該得夠啦，嗰啲我唔使剝，留返下次㗎呢啲。嗰層衣啊，嗰層皮啊，你唔剝都得嘅，食嗰時啦，食嗰時最甩嘅出嚟都得，有啲人都食埋嘅。而家呢，我就拎嗰啲枝肚去出水，出咗水之後呢，拎返過嚟啦。有啲人鍾意煲熟先至切開一嚿嚿嘅，我就切開佢先煲咯，煲熟唔使再切啦。
係咪覺得好細嚿咧？依家啱先係咁大塊，依家縮埋就係咁啲多，真搞笑！有啲枝肚縮得咁犀利，有啲都唔使切啊！出水嗰時咧，要放2片薑落去，陣間攞返嚟煲湯都得嘅。唐人飯買返嚟成個咧，有啲人成個煲啊，有啲人仲成隻雞咁對落個枝肚嗰度煲添啫，切晒啦！如果你想有啲肉味咧，因為個枝肚冇咩肉味啊嘛，係得個肚冇肉噶嘛，加返嚿瘦肉啦，或者幾嚿排骨頭啦，我加幾嚿排骨落去，排骨頭。而家我哋拎嗰啲枝肚過嚟咧，煲緊啲水，等佢滾咧就擠落去煲咯。加咗幾嚿排骨，等佢有啲肉味，跟住白果啦、紅蘿蔔啦、薑啦，比較使啦，因為嗰啲腐竹啊都係有啲涼涼地，都係啲豆製品嚟嘅。唔知大家識唔識嗰啲腐竹呢？腐竹嗱，咁樣嘅胭脂竹啊，有啲地方嗌胭脂腐竹。我已經浸咗啲啦，剝開佢咯，一節一節咁咯。我呢個係不規則嘅，係咁咬斷佢。水滾咯，而家倒嗰啲枝肚，放薑、紅蘿蔔，放埋嗰啲枝肚排骨啦。放水咧，睇你有幾多個人飲咯，嗰啲係隨大家鍾意嘅，放多放少冇所謂。放落去大概煲1個鐘啊，先至再放啲腐竹，等啲腐竹浸腍之後先再放落去啦。因為啲腐竹咧好快腍嘅，嗱佢呢個浸軟咗就好軟身啦，好腍噶啦。水滾啦，我哋呢就調返中細火咁煲啦。好啦，煲咗成個鐘嘅枝肚，而家放啲鹽落去，放少少先啦。我哋將浸好嗰啲腐竹咧放落去，有啲地方都未浸得透啫，嗰啲。你想啲腐竹浸透啲，最好咧就早啲浸佢2個鐘，咁就透晒噶啦。腐竹好快得噶，而家開返大火，煲返滾佢，滾咯喎，收返晒火，煲2滾佢就 OK 啦。OK 得噶咯，啲湯好靚，白果都煲到爆開啦。試下夠唔夠鹽先？夠晒。
好清甜嘅一個湯，有湯啊有菜啦，有餸啊，真係。加返少少白糖，少少生抽，少少料酒，香噴噴。開返大火，煲滾 OK。好好飲啊！嗰啲白果皮啊煲咗出嚟啦，有幾粒咧搣唔到啊！嗰啲皮咧，而家煲咗甩咗出嚟，啊幾好！一個枝頭腐竹湯，又可以送飯，又可以飲湯，幾好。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哇，好難。Aloha and mahalo，多謝大家關注。If you like this video, please like or subscribe。拜拜。呢個盤就係打個比喻係個鑊咁啦，呢一度全部都係啲豆漿啦，煲到佢咧有一層皮喺細個面嗰度，跟住咧我見嗰個阿叔咧係咁攞個薄薄地嘅片喺個邊嗰度嘅一圈，然之後咧喺個邊嗰度用個筷子或者棍仔咁樣慢慢咁推過一邊，然之後咁樣留起身，掛起佢咯，就係咁過癮啦！我見到嗰個叔做得好快嘅，有幾個大鑊喺度，呢鑊留起咗，跟住隔離嗰鑊又要起咯，起完之後又倒返過嚟咯，又要起呢一鑊咯咁，真係睇見佢做到好順又好忙啊！拎走先。